咁多寶真係好。左邊就望一望唔該。呢邊係左手邊。有冇咩口號啊？好，慢慢聽過嚟啊嚇，唔該晒。等咗你好耐。大家有冇聽好咗。喺度唱歌呢邊嚟。我哋成日做而家自己去。哇！好，一望一望過嚟啊！好，兩位喺呢邊係。嚟中間望唔該呢度。好，依邊咧，哇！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心。我是玩玩依邊啊。望埋呢邊唔該。心到。好壞嘅喎，真係即刻僵緊喎。呢邊啦，呢邊啫。中國就係呢個手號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都地位喎。呢度恭喜呢邊。而家上天啦，係啊！呢個3月8號結婚嘅，所以咪就有3月8號。我哋連嗰個媒人婆當時訂婚3月4號嗰張嘢都攞埋出嚟。咁大家就知道點解啦。呢隊度，而且邊個嚟做係有一個好大嘅 difference 㗎，即係佢出嚟佢係唔使做嗰個份量就喺度㗎啦。咁仲即係借咗呢個機會，我要多謝佢，就係佢係幫我加分㗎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除咗行山嗰場戲咧，佢自己再 input 同導演商量，即係點樣將呢個嘅結尾可以整好一個離場感。咁我自己個人最中意我自己喺呢個戲裏邊嘅一個鏡頭就係、我喺投注站，佢叫我入去買飛，跟住我睇到佢咁樣翻轉頭望佢嗰陣。因為影嘅好唔好啊？麻麻都係我哋一家之主嘅精神支柱嘅。因為呢個頭先問下我哋嘅，都算同你實證啦，係嘛？雖然今次爭少少同 Michael 爭少少先可以同框，但係你哋自己睇戲嘅時候。咁都好，嫲嫲爺爺。